如果我同你講有隻抗天然抑鬱藥好有效嘅，你食完之後呢會大幅度提升你嘅幸福感嘅，而且仲要免費嘅添，唔知你有冇興趣呢？呢粒抗天然抑鬱藥呢，就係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呢一本書提到嘅方法，就係調教心態 The High Five Habit， 即係話呢，望住塊鏡，對住自己，舉起你隻手，同你自己擊掌啊，同自己 High Five。咁依家同大家講完呢個方法之後，唔知大家內心有冇吵我呢？或者就係心諗邊有咁簡單啊？講埋啲嘢都無厘頭嘅，可能你係會覺得有懷疑嘅。咁但係呢，講到關於真正嘅改變呢，其實啲嘢從來都唔需要諗到咁複雜嘅。我哋亦都唔需要話要做啲咩驚天地泣鬼神嘅嘢，我哋先至可以改變到嘅。真正嘅改變往往呢，就係來自於嗰啲喺日常生活入面好微小但係能夠持續嘅小行動嗰度發生嘅。有陣時人呢，成日好想淨係掟錢去解決問題，或者諗到啲嘢太複雜嘅話呢，反而係會令到你成個過程呢係變慢咗或者兜遠咗路嘅。尤其是正如我成日 call 嘅法國思想家伏爾泰嗰句說話呢， Common sense is not that common。 所謂嘅常識呢，或者鬼唔知阿媽係女人嘅嘢呢，往往先係我哋生命當中最有效嘅嘢咯。咁呢個 High Five Habit 同自己擊掌嘅習慣啊，睇落去好似好傻好揩咁樣啊。咁但係其實我講多無謂嘅，你自己試下就會知道呢個工具係有幾咁 powerful 咯。因為由你舉起手望住塊鏡，同自己去 High Five 嗰一下呢，你內心嘅嗰啲批判自己嘅聲音呢就會停止咯，而你就會好似自己嘅人生教練咁樣，同自己打氣啊，同自己講正面嘅說話，去支持自己咯。當然喺我哋身邊如果有其他人支持我哋會更加好啦，但係往往我哋人生中最重要嘅關係就係自己同自己嘅關係。我哋嘅情緒健康，我哋嘅精神健康，我哋個人嘅狀態，往往係取決於我哋個頭腦平時習慣同自己講啲乜嘢咯。點解有啲人聽完呢個方法之後會覺得好傻仔啊，會懷疑啊，或者會覺得好怪呢？原因就係因為去支持自己啦，做自己啦啦隊啦，撐硬自己啦，愛自己啦，係我哋唔熟悉嘅模式嚟嘅。喺我哋舉起手同自己擊掌嘅嗰一刻，我哋就好似俾自己跳咗去第二個能量狀態咁樣咯。你係會唔慣噶，因為你做緊啲你自己都唔熟悉嘅嘢。咁好多人呢，有時就會覺得，我都唔慣咁樣做，或者咁樣做好似好傻仔咁樣，跟住就冇堅持落去啦。咁但係我覺得我哋真係要對於改變呢一樣嘢要有正確嘅認知咯。人嘅大腦佢好少可話會去接受一啲短期啦同埋好激烈嘅改變嘅。人大腦改變嘅特性呢，絕大部分嘅情況都係溫水煮蛙，慢慢一點一滴咁樣建立出嚟嘅。係會有啲情況係真係會有短時間同埋激烈嘅改變嘅，但係呢啲情況好有可能係你遇上咗一啲意外咯，或者你嘅生活有一啲嘅巨變，受咗好大嘅打擊咯。一下子太快或者太大嘅改變呢，其實對人呢未必係咁健康嘅。真正嘅改變係，你見到嗰個位有得攝，你又攝啲埋去先。嗰個位我可以有時行多兩步，咁我又行多兩步先，係咁樣累積出嚟嘅。所以改變係喺當下嗰度發生嘅，免費嘅嘢呢先至係最貴嘅。咁除此之外啊，其實仲有好多類似嘅呢啲例子嘅。譬如我自己覺得係非常有效嘅一個方法，點樣係讓我哋健康啲呢？就係散步咯。你唔使下下要跑馬拉松嘅，單只係15至30分鐘嘅散步呢，已經係對你不論係身心靈嘅健康係有好大嘅益處。佢會加速你嘅新陳代謝啦，佢會燃燒你嘅脂肪啦，佢會讓你嘅頭腦呢可以放鬆落嚟啦，可以 take 個 break 啦，可以讓你進行一啲深度嘅思考啦。喺散步嘅過程呢，可以終於俾翻自己個腦唞下。咁同樣又係啦，唔使錢嘅，係睇你做唔做嘅咋。如果你可以喺日頭散步啊，仲好，因為可以曬太陽。大家都知啦，曬太陽呢係可以吸收維他命噶嘛，同埋就係可以幫助到你睡眠啊。因為喺日間嘅時候，你嘅眼球接觸到紫外線嘅話呢，就可以更加讓你容易啲去分泌褪黑色素咯。咁你夜晚咪自然會好瞓啲咯。所以我哋可以喺度睇得到，改變係源於生活噶。即係我喺度咁樣講，唔係話叫你有病唔好去睇醫生，而係本身喺生活嗰度有好多嘢，我哋已經可以做咗先噶啦。咁我哋有咗呢個基礎之後，你再去睇咩醫生或者揾咩神醫去幫你，都會事半功倍啲咯。依家現代人呢，實在太習慣呢，用咗一種好負面嘅方式呢嚟到同自己對話。一日到黑呢，有個好尖酸刻薄嘅人呢，成日喺你個耳邊嗰度係咁喺度話你，總之做啲咩你都睇自己唔順眼嘅。咁但係我哋可以咁樣諗，佢都只係一個習慣嚟嘅啫。我哋係可以改變嘅。嗱，又或者有啲例子啊，如果你翻嗰份工係成日都要你
坐嘅，坐幾粒鐘嘅。咁你真係可以俾自己咧，可能每半個鐘或者45分鐘咧，都要俾自己去企下啦，去個廁所啦，去 pantry 食塊餅啦，或者行去窗邊望下陽光啦。呢啲都係非常非常重要嘅小習慣嚟噶。但係唔好睇少呢啲小習慣咯，因為其實你係喺度做緊一件好偉大嘅事，就係建立緊你一個新嘅自我認知。你做嘅每一樣嘢，你都係為咗自己嘅療癒啦，為咗自己嘅健康啦，同埋係為咗自己嘅幸福而做噶。咁當你幸福嘅時候，你身邊嘅人先至會幸福咯。人世間最重要嘅嗰一樣嘢就係你要過得好啊，你要好好咁樣去照顧好你自己啊。咁呢個 High Five Habit 擊掌嘅習慣呢，亦都能夠讓我哋去重新去建構我哋點樣看待生活，我哋點樣睇呢個世界嘅方式咯。唔再係一日到黑喺度話自己啦。每次我哋望到啲鏡啊或者玻璃嗰啲反應，我哋都可以同自己 high 個 five 咯。咁你話如果喺公眾場所或者喺公廁嗰度咁樣做，好似有啲傻仔喎，咁你咪可以喺塊鏡面前望住自己雙眼，喺心入面就咁講一聲 Us， 咁樣都 OK 噶。你已經係為緊自己打氣啦，已經係為你自己注入緊一啲正面嘅能量。就有啲似喺一個足球比賽、籃球比賽、排球比賽之前，個教練呢同大家嗰啲精神喊話，唔好睇少啊！呢啲係有用嘅，真係可以提升成隊嘅士氣啊！咁無論你依家身處喺咩家庭環境、工作環境都好啊，外面其他人我哋控制唔到嘅，你唯一要控制到嘅嗰個人就係你自己咯。把口係生喺人哋度嘅，但係你把口係生喺你度噶嘛。咁你要點樣做呢？由呢一刻開始呢，自己就成為自己最好嘅朋友啊！